婆婆，你唔使擔心，你今日翻嚟覆診，糖尿一切正常啊。我唔係擔心糖尿啊，我係最近呢，成日都唔記得啲嘢，有時係記得一半喎。我連上次喺邊度呢用咗長者醫療券，同埋用咗幾多錢，我都醒唔起。醫生啊，我會唔會係我啲記憶力呢開始衰退，或者有其他病啊？你放心，你唔係有咩病，呢種情況呢，好多長者都會遇到嘅。其實喺邊度用過長者醫療券，或者係用咗幾多呢？唔使自己記住㗎，有方法可以幫到你。咩方法啊？你可以下載醫健通 App。呢個 App 唔單止睇到你過去嘅醫療記錄，仲可以睇到你過去2年用過嘅長者醫療券添。我之前呢有下載咗醫健通 App 㗎啦，原來仲可以睇埋長者醫療券嘅餘額，咁方便㗎。係啊，簡單易用，好多老友記都用緊。你仲可以透過醫健通 App 睇到你參加咗其他嘅政府資助醫療計劃詳情添。哦，我認真要用下醫健通 App 先得，我都唔想再記錯。哎呀，白有公，你做咩事啊？